歡迎嚟到連結呢個頻道，我係張師奶。師奶閱閱讀充實心靈。如果死亡真係只係返屋企，感覺會唔會好過一啲？約翰喺書入面反覆強調一個訊息：死亡並唔可怕。佢話靈魂離開肉身嘅過程係溫柔平安嘅。親人返到彼岸之後，會同已故嘅家人、朋友甚至寵物團聚，佢哋都過得好好，冇疾病、冇痛苦、冇悲傷。約翰話逝去嘅親人真係好想我哋能夠快樂，好好生活落去，直到再次相會。佢哋唔想見到我哋沉溺喺悲傷入面，佢哋想見到我哋笑，見到我哋活得精彩。呢個訊息對於留低嘅人嚟講係一份好大嘅安慰，知道親人喺彼岸過得好，我哋就有動力繼續前行。你愛嘅人想將來重逢嘅時候，你可以同佢分享你喺人間嘅精彩故事。佢而家過得好好，佢最大嘅心願就係見到你都同樣快樂。